熟讀保時捷推出新車週期嘅朋友咧，相信咧都會了解佢哋每逢出一部新車咧，都會有普通版啦，有 S 版啦。咁啊，隔一段時間嘅時候咧，佢就會推出一部性能更加強勁、option 更加多而更加抵買嘅 GTS 版。不論 Macan 啊、911啊、Cayenne 啊，都會有呢個版本㗎啦。不過咧，2016年已經面世嘅718 Cayman咧，竟然最近咧又翻咗一部新嘅 GTS 版喎。咁而呢個 GTS 版本咧就多咗個 number 叫4.0。咁4.0咩意思咧？嗱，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嘅。如果大家有食開呢個淡仔麻辣米線嘅話 ，GT4 係特辣，而佢就係大辣。而大辣嘅 GTS 出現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取替咗之前嗰部中辣嘅 GTS 㗎啦。因為佢副引擎咧就同之前嗰部 GTS 咧都有啲唔同，都唔係有啲嘢，都幾唔同啊。因為之前部 GTS 咧就將 Cayman 嘅2.5水平4氣缸 Turbo 引擎咧就 upgrade tune 大咗，咁但係呢部咧唔係喎，係將最特辣嘅 GT4 水平4公升水平6氣缸引擎咧就 tune 單咗少少，係咪聽落都覺得呢部正好多咧？重點係咩啊？佢係 NA 計嚟嘅，之前嗰部 Turbo 計嚟嘅，係咪更加唔同咧？至於外觀同埋車廂咧，有啲咩特別咧？其實係冇乜特別嘅，咁啊同之前嗰啲 GTS 版本咧差唔多，一樣俾足料你啦。嗰啲頭尾擾流啊變晒做黑色啦，咁啊跟一條20寸嘅718 Sportslink 俾你啦。車廂好多 Alcantara 嘅皮革裝飾啦，咁啊車價咧同佢身份一樣，介乎喺 S 同埋 GT4 中間，就140幾萬。咁而今次試駕呢部咧，就呢加咗啲 option 啦，好似車身顏色叫 Miami Blue 啦，咁有一啲車廂嘅內入邊嘅飾件啊嗰啲咁啦，一啲好細微嘅 option 加埋咧就車價160幾萬。咁啊重點係咩嘢咧？呢部車咧當然唔係佢嘅外觀啦，係佢嘅性能啦。試車先講啦，講多樣嘢俾大家聽，呢部係手波嚟㗎，揀得大辣，梗係食手波啦，係咪先？點會揀 PTK 波箱㗎？上車！其實咧，有睇開我試車嗰啲朋友都知道咧，我好中意保時捷嘅 PTK 波箱。其實我覺得佢個自動波嗰個 PTK 波箱咧，已經真係好聰明，轉波好快。其實已經完全配合到佢啲力量，即係好好揸、好好玩嘅。咁其實咧，所以咧，我係未試過保時捷嘅手波嘅。今次我第一次試，即係明明之前嗰碟嘢已經好好食，點解有少少攞苦離身咧？咁當然男人唔係咁諗啦，咁女性角度當然係咁諗啦。PTK 已經咁勁，點解要揀手波咧？咁到今次試咗之後咧，就發覺，咦，有第二種樂趣喺度喎，即係好似即係感覺係即係食壽司。平時用筷子食都已經好好食啦，咁點解要用手食咧？咁原來用手食咧有第二陣味道嘅。咁先講佢嘅馬力先啦。咁佢副引擎咧就用咗GT4 嘅引擎啦，咁就 tune 細咗少少 ，tune 細咗20零30匹度啦，咁就去到呢個400匹馬力嘅。咁啊扭力咧就420 Nm。咁0至100咧就去到呢個4.5秒啦。咁比起 GT4 其實真係慢咗啲嘅啫，嗰啲係即係爭好少。咁當然你話佢哋兩者嘅差價其實係咪爭好多咧？其實車價咧又唔係話爭好多。咁但係咧，我相信廠方嘅定位就係即係正如我所講啦，特辣同埋大辣嘅分別就係大辣就易入口啲啦。咁啊，我諗 daily use 嚟講咧，就一定會比起 GT4 更加好啦。咁啊，對於女士嚟講，可能一樣更加易入口啦。揸住呢部車嘅感覺係點咧？個感覺就係心跳不停喺度加速啊！即係佢嗰啲力咧，成轟聲咧，令到你個人越嚟越緊張，即係每下轉波咧都感覺好，即係好興奮嘅，係會令人哋即係呢啲係 PTK 波箱俾唔到你嘅感覺，因為所有嘢都係你自己操控嘅時候，即係你個腦喺度諗幾時轉波咧，幾時轉波，可唔可以等個轉數高啲先嚟轉咧？咁即係喺好多好似多咗種味道，多咗種玩法咁啦。咁即係講到你話佢嘅定位，我覺得廠係
set 得幾清晰嘅，就係、譬如你而家譬如揸個即係 GT4 咧個感覺咧就係、哇根本就好似同落場車冇乜分別，硬到不得之了。即係如果你日日揸就真係會死嘅，即係加上香港地周圍塞車咁樣。咁但係呢部咧佢個避震咧。雖然比起普通版 Cayman 咧一樣調低咗少少嘅10至20 mm 因應情況啦，咁但係我覺得譬如佢個路面感一樣好強㗎，係冇減少到㗎，即係你個路面感一樣好清晰㗎。加上佢嘅避震咧就調到冇咁 hardcore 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咦平日揸得唔得咧？你會有呢個疑惑嘅。咦，其實買架平日揸都好似 OK 喎咁。咁開頭咧都會有啲擔心啊，會唔會好難揸咧？即係個馬力咁大嘅時候咧，即係會唔會兼顧得嚟？咁又會即係會有啲 concern嘅。咁但係揸完之後，咦，比我想象中容易 handle 喎。即係嗰種比我想象中容易 handle係因為覺得，咦當然佢有好多電子輔助系統幫你啦，例如即係譬如可能動力控制唔好嗰時佢死火，你一踩都係幾多字。佢又即刻會幫你撻翻部車啦，又有自動保油嗰樣嘢啦，咁變咗你揸喺棍波嗰時咧，我相信女士們咧個信心咧就會再大啲啦。我相信咧有棍波牌嘅女士咧，千祈唔好抗拒呢部車，一定要試下，可能你會尋找到另一個樂趣，可能會愛上棍波。玩完一輪咧，雖然我唔係幾想放手啦，但係有個人約咗我喺大帽山山腳等啊，佢又話要揸喎，唔知邊個㗎啦。到你啦！有冇搞錯啊？你遲咗咁多，好玩啊嘛，到你咯而家。正唔正啊？正啊！唉，到我啦。你劈大山仲正我諗。我咧就真係手波車，一聽到啊幾忙都要過嚟啦，大佬。喂，我第一樣感覺到依架車嘅嘢係咩咧？就係依張凳啊！哇，好 sport 啊！sport 到咧，又包住晒你啊嘛，包到我好緊喎，又夾住你啊嘛。係，咁我係好嘅，對一架高性能車咧夾得緊咧係好嘅。不過如果你真係太肥厚嘅話咧，真係未必塞得落。咁啊，為咗依張凳減肥啦，我覺得值得嘅，因為佢個摩擦力好好，軚盤呢個 Alcantara 嘅軚盤咧，握持感亦都好好。哇！連個波棍都係 Alcantara， 成架車廂都係 Alcantara， 天花都係。我做咗啲功課啊！依架車咧，依副計咧係非一般嘅 engine 啦。首先咧，佢就同 GT4 一樣啦。其實亦都係源於保時捷911車係嗰副計，只不過唔要咗個 turbo 變成純 NA。咁啊，4公升嘅 NA， 其實依架會唔會係保時捷最後一台 NA 計咧？一副啊！啲讀者成日話你一台嘅，一副麻雀一台一副就唔可以一台麻雀嘅。OK，咁呢副會唔會係保時捷最後嘅自然吸氣引擎咧？唔好講廢話，講感覺。首先咧，依保時捷嘅棍波咧係出晒名，正到無倫嘅。正在咩咧？行程、操作質感、手感，樣嘢都係 perfect 嘅。離合器3隻踏板嘅距離啦，同埋嘅重量係適中。波箱嘅行程係準 sharp 鏗鏘，每一下入波都係哐哐聲。呢個係全機械嘅感受。PDK 就算點高效率，都俾唔到呢種快感嚟嘅。第二樣嘢，我想講依架車嘅波箱同 GT4 係一模一樣，亦都有一個相同嘅特性，就係佢個尾牙偏細，搞到依架車咧2-3波非常之長氣。咩叫2-3波非常之長氣咧？用一波行車，佢已經可以貼近80幾㗎啦。二波咧，係啊，2波可以行到120幾，極速啊！幾好啊，唔使成日轉去。3波都係。咁依架車個好處就係咩咧？
點解佢有呢個特性咧？咁佢某個程度上咧，呢個波箱嘅編排咧就唔係太過貨街道用嘅，但係呢個特性咧，亦都有佢個好處，因為咧你會感覺到呢架車嘅低扭咧係非常之強嘅。咁基本上咧，你喺任何波嘅時候咧，尤其是2、3波咧，你基本上可以當係 D 波咁揸，我冇力啊踩落個油門度咧，佢就行嘅。第一咧就係、其實嗰個懸掛同埋個車架結構咧，同 GT4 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避震咧係冇咁硬嘅，而佢哋所用嘅杯士咧，亦都係冇咁硬嘅。咁廠方好強調咧，依家咧係比 GT4 更為適應日常用嘅。咁我哋試嘅版本有埋呢個可調式嘅避震啦。就算你去到最硬嘅模式咧，我覺得咧其實而家都係可接受嘅，冇 GT4 嗰種隨抌落嚟嗰種感覺嘅。不過咧，我又想講翻呢個波箱啦。由於呢個波箱咧嗰個長氣度咧真係好長氣嘅。咁咧，你要喺香港咧用得盡呢架車嘅紅區咧，呢架車嘅紅區咧去到7800轉。其實咧，我基本上咧行大帽山咧，成個2波咧係可以轟晒，可以唔使轉波，你睇下。而佢嘅尾段咧，亦都係完全咧展露到 NA 車嗰種尾段嗰種細緻，好暢順，好響向高轉嘅咆哮。呢啲咧 Turbo 車咧係俾唔到你，的而且確咧，多兩個氣缸咧就係多兩個氣缸，多兩個肺，係多兩個肺啫，多兩個肺真係比4缸好，雄運好多。呢架車嘅走彎姿態咧係。哇！真正嘅 driver's car MR 佈局啦，成架車架溝通感好強，轉向比例準快，基本上咧你隻眼望到，隻手扭落去入到。而呢架車咧嘅後續咧，亦都有呢個 top rating 嘅技術啦，即係換言之咧，入彎嗰時咧，後懸掛嗰兩邊嘅 brake 會幫你夾個 brake 啦。假設咧我而家入緊個右彎咧，咁右後嘅 brake 咧就會微微夾熱。左後嘅彎咧就會加大嘅力度幫手你嘅出彎，咁呢個系統咧對於呢架車咧發揮到好大嘅功效，令到你嘅後續咧微微肯搬出去，咁大增強樂趣，係真係揸得好開心。而呢架車咧最正咧就係 NA 啦，NA 最正嘅地方就係佢嘅油門動作咧可以好細緻，尤其是咧4000至到7000嗰一段咧，你可以用隻腳咧。好微調咁去控制呢架車嘅輸出，你中意多啲少啲，多啲少啲，你隻右腳完全話晒事。而且咧，呢架車咧個 brake 咧亦都係好有信心，頭咧就係380mm 啦，6活塞嘅卡鉗，所以咧你喺彎前咧，只要一踩落去，手一扭，搞掂。我咧諗咗個比喻形容呢架車嘅，咁我成日都用我好中意嘅 Hi-Fi 形容同汽車作比喻嘅。依架 GTS 4.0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CD 轉盤同呢個解碼嘅組合啦。佢雖然咧好多嘢都係 digital 嘅，但係佢播放出嚟嘅嘢咧就有黑膠唱片嘅味道，係一個好高規格嘅 high end 唱盤同埋解碼嘅組合，係令人愛不釋手。入波真係好爽。好聽話，好隨心所欲啊！即係同架車好 connect 啊！即係唔係好多車可以做得到啊！保時捷就係一啲咁嘅魅力咯，真係冇得傾。咁你講到呢部車咁好玩，咁你覺得 daily use 得唔得 ？daily use 冇問題喎，日日揸都冇問題啊！但係最緊要咧就有錢咯。唔係啊，即係就算 PDK 咧幾咁好咧。都唔會夠手波好玩嘅，買手波啦！保時捷嘅手波真係，你試過真係翻唔到轉頭嘅真係，哇！真係沙聲嘅，又短又準。